Hello，大家好，我係城市畫家趙雨婷月玲。咁今日咧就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studio 啦。因為平時咧都有好多人問我究竟係點樣將我啲畫作嘅圖檔咧去電子化嘅。因為我啲畫都通常比較大啦，咁就一定擺唔到屋企嗰啲 A4 嘅嗰啲 scanner 嗰度 scan 啦。但係如果張畫都拎出去街度專業嘅嗰啲 scanning 鋪頭度 scan 咧，咁個價值又會好貴啦。咁所以咧今日我就會想示範一下平時咧我係點樣使用普通嘅器材，包括一部單反相機以及電腦嘅 Photoshop 咧，去幫我嘅圖像咧就係電子化佢嘅。咁你又擁有一啲好嘅畫作嘅圖像嘅時候咧，咁就方便你參加比賽啦，或者製作你嘅個人網站啦，或者將你啲畫去做 printing 嘅。所以呢段片就係一段好實用嘅教學片嚟嘅。如果大家會覺得有用咧，咁就接下嚟 keep watching。首先請大家將你張畫咧就擺喺你嘅畫架上面。如果大家冇畫架嘅話，亦都可以擺喺一個垂直嘅牆，好似咁樣。然後請大家將你嘅腳架伸長。接下嚟請大家將你嘅相機咧就架喺你個腳架上面。相機嘅型號就冇規定嘅，但係建議大家咧都係用一啲單反嘅相機，咁個 quality 會比較好嘅。喺相機嘅後邊，請你哋擺一支比較光嘅燈，亮着佢。咁大家要確保呢個燈咧就唔好有個俾相機阻到一個影子嘅。咁大家喺 set 呢個腳架嘅時候，就要確保個高度大致上同個畫咧個高度係一樣，而個相機嘅角度咧都要調整翻係同個畫面嘅傾斜嘅角度咧係平衡嘅。咁咧，當大家着咗個相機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係個鏡頭最遠嘅嗰個距離啦。咁就建議大家咧就唔好用到鏡頭最遠嘅距離，而係咧就係將佢放大少少，咁樣就可以避免咗當你張相太接近呢個相機個鏡頭框框嘅時候，令到佢有彎咗嗰個幻覺嘅。咁然後咧，大家咧就要 set 一樣嘢咧，就係個 timer 定時，大家就要校定時五秒啦，或者10秒。然之後咧就將佢校成 P mode， 然後校佢個光圈咧校到去9或者10，咁你就見到咧佢係要大約係1/10秒先至影到呢張相嘅，所以我哋就係要 set 腳架，令到佢有足夠嘅時間去捕捉呢張相啦。跟住下，大家咧就一定要留意係要校影窩檔嘅，窩檔就係一張相最原始嘅檔案格式啦。咁就係最大嘅，咁我哋陣間要 edit 嘅時候都有比較好嘅 quality 去幫我哋 edit 啦。然後咧，大家就可以按下快門。冇錯啦，你見到佢寫入緊1咁樣，見到佢少咗一張啦。跟住我哋就撳翻嗰個檔案嗰個位咧，就睇 check 下呢張圖你影得好唔好啦。咁點樣 check 咧？通常最容易 outflow 咧都係啲邊嘅，所以就大家 zoom 近佢，跟住睇下啲邊究竟係咪都係清晰啦。見到你 check 晒4個邊喎。當你見到佢4個邊都 OK 嘅時候，咁就可以將呢張相拎去電腦度將佢圖檔化啦。好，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嘅電腦熒幕啦，就教大家點樣去由 Photoshop 去令到張圖檔咧就變成電子化嘅。首先咧，你就揾翻你個 SD 卡，跟住開啟你個檔案。咁要確保呢個檔案嘅格式咧係 ARW， 代表係窩檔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窩檔咧就拉去 Photoshop。咁當大家拉咗去 Photoshop 之後，就會見到一個咁樣嘅頁面啦。咁大家咧就撳呢個左上角見到一個 Transform Tool 嘅。呢個 tool 有咩用呢？大家咧就可以透過呢個 tool 咧，去將佢嘅水平嘅線同埋垂直嘅線咧，去跟翻你個畫面咧去拉翻嘅。譬如我而家咧就將佢左邊呢個側面咧跟翻個畫紙斜咗噶嘛，咁就跟住佢拉。右邊咧都一樣，我都係跟住佢拉翻呢條粉紅色嘅線，去拍翻去右邊呢個水平，咁就見到佢突然間咧就水平翻啦。咁橫線都係一樣要咁樣做嘅，咁所以我就拉埋去上邊同下邊啦。
咁唔使驚，如果你第一次拉歪咗，因為咧你係可以調整嘅。好啦，咁然後咧我哋嘅下一部分咧，你就可以嚟到 crop 啦，即係裁剪。咁你撳裁剪呢個 tool，跟住咧就將你畫面咧唔要嘅部分咧就刪去，咁就拉到去，淨係得翻你個作品嘅嗰個範圍啦。咁之後咧，我哋就要 tune 下啲色咯喎。咁白平衡通常我都會校翻 auto 啦。咁你都可以根據你張畫嘅白平衡去調校。咁然後其他顏色大家都可以試下撳佢 auto 嘅。我通常都覺得我都幾信任佢嘅 auto 嘅。咁但係因為係畫嘅關係咧，我就會將 clarity 啦同埋 dehaze 都會拉高少少嘅。咁你又見到佢嘅黑色就變得更加強啦。通常都會令到張畫嘅黑白色更加清晰，所以我都會咁樣做嘅。咁當你 tune 好之後呢，咁大家就要撳 Open Image， 千祈唔好撳咗燈，因為燈佢會冇繼續開嘅，你一定要撳 Open Image。跟住我開，咁佢就開咗喺個 Photoshop 嗰度啦。咁開咗 Photoshop 之後，又多一樣工序呢，就喺 Filter 嗰度撳呢個 Lens Correction。咁佢就要調校到你，譬如你個鏡頭咧，通常每個 model 都可能會有少少歪嘅，咁佢就可以透過呢個功能咧，去捕捉翻你鏡頭歪咗嘅嗰啲情況。咁大家咧就去右手邊嗰度揀翻呢個鏡頭嘅 model 啦。如果我揀錯咗，你見到佢中間好似凹咗入去咁樣嘅，所以我會揀翻我而家用緊嗰個 Kit Lens 嘅嗰個 model。係啦，咁我撳翻呢個啦。咁你見到佢回復翻正常嘅狀態，咁大家就可以將佢你可以 check 下啦，跟住你就撳翻 OK， 咁就可以出翻去啦。咁呢個時候，咁你將圖案就完成啦。其實，咁大家就可以校去做export 啦。嗱，咁大家可以撳 Save As， 跟住你就作一個圖檔嘅名稱。咁然後就揀你個想 save 去邊度，跟住你個 format 咧，我就建議大家揀 JPEG， 因為譬如你 submit 一啲比賽啊，咁佢哋都係通常會接受 JPEG 嘅，咁就確保你拉咗去最右邊 large file 嗰邊啦，咁就係最高 quality 嘅。咁有啲時候大家係可以 save 做 PSD 檔啦，即係呢個 working file 嘅，咁就方便你之後再 edit 翻呢個檔案。但係如果好似我啲畫家平時都畫勁多畫嘅時候，咁就唔夠位去 save 太多 PSD， 咁我就直接淨係 save JPEG 咁都夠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啦，呢個係我自己嘅 artwork image 嘅一個大本營，咁我就係咁樣 save 起我啲檔案嘅。咁我都會 upload 去 Google Drive 咧，咁呢啲都係一啲普遍嘅儲存圖檔嘅方法。好嘢，咁而家大家可以睇到呢張圖案其實係非常清晰嘅。佢個 file size 其實都有9 MB 啦，其實都夠大家去做唔同類型嘅 printing 啊，或者 print 大過你嘅原作咧，都係清晰嘅。好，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先，希望幫到大家。